早晨，大家好，今日係3月28號，我哋喺阿拉木圖嘅第3日。咁而家咧就係食我哋嘅早餐啦。咁我哋咧就一次過咧殺咗我哋10隻雞蛋啦，係放我哋呢幾日食嘅。然後咧就琴日喺超市咧就買咗一支牛奶嘅，佢明明有個牛嗰個公仔嘅，但係咧飲起上嚟咧都係酸嘅。所以咧就係但凡喺阿拉木圖即係哈薩克啦，所有白色嗰啲嘢咧都係帶酸味嘅。如果你哋唔中意飲呢啲奇怪嘅奶咧，就唔好買啦，有少少乳酪嗰種味。仲有我哋食嘅麥皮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個 Gigi 咧，佢咧琴日咧又病啦。請問你好翻未？應該好返啩。咁佢有少少感冒啦，但係咧就飲咗我嘅獨門秘方，就係呢個嗰個咩嚟㗎？葛根湯。葛根湯加呢個非洲海底椰。咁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會比較簡單啦，我哋都會去附近行下啦，上去山頂啦，即係類似香港嘅太平山咁，可以咧喺高處咧望到成個阿拉木圖嘅風景咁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再分享啦。我哋今日嘅午餐咧就係嚟到呢一間餐廳啦，就係食呢個吉魯吉亞菜嘅。咁咧佢就裝修得好靚啦，咁佢係開放式廚房啦。我哋就嗌咗呢個傳統嘅吉魯吉亞菜嗰個蛋餅啦，跟住咧就係有佢嗰個餃子啦、湯餃啦，係牛肉餡嚟嘅。跟住呢個咧係雞嘅沙律啦，跟住我哋仲嗌咗支啤梨嘅有氣飲品。咁咧呢個係好出名嘅吉魯吉亞嘅菜式蛋餅啦。咁姐姐咧係會幫我哋將嗰啲生雞蛋同埋芝士咧撈埋一齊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就試食一下嗰個味道啦。Pizza，即係個餅皮係 pizza。OK 啊，個餡料咧，食唔出有咩分別？咁好味啊！薯蓉咁樣。咁咧我就試下呢個湯餃啦。就咁嘅，佢粒的咧，好硬嘅。佢粒的我諗你哋可以咬出嚟咧。好啊，好厚嘅麵粉，但係佢嗰嚿肉咬落去嘅感覺就係小籠包啊，一樣有湯汁同埋嗰啲肉係小籠包。都係炸雞咯，但係靚嘅佢個樣。呢個係炸雞沙律咯。咩味啊？好味。咁你哋想食咩咧？今次我諗你哋都係想食呢種好特別嘅湯小籠湯包，番茄汁咁味。咁咧，我試下呢一個 pizza 啦。咁咧，佢係有蛋同埋芝士撈埋一齊，同埋個邊皮咧，你以為好厚啦，但其實咧佢係好薄嘅，好酥脆嘅。呢度係有啲牛油味嘅，我覺得呢個包好好味喎。呢個係好好味。呢個你飲咧？呢個係啤梨水，但係咧係汽水咯，冇乜特別。可能我哋好少飲可樂。即係好有甜味嘅啤梨汽水咯。用餐完畢，我哋而家咧就成功咧挑戰咧搭呢個哈薩克斯坦嘅巴士啦，就去呢個山頂嘅。落咗車之後咧，就有一條山徑，只要你沿住呢條路上咧，就可以咧慢慢咁樣咧上到去呢個KOK 嘅山頂噶啦。慢慢行咧，30分鐘咧就可以咧行到上嚟山頂噶啦。呢一啲咧就係山頂嘅纜車啦，可以坐翻落去啦。咁然後咧前邊呢條軌道咧就係嗰啲飛車，即係
咩衝天飛車類似嗰啲咁咧，就可以一個圈咁樣衝翻落去。落翻山腳咧，我哋就坐呢個吊車咯。我哋而家坐咗呢個吊車落翻山頂啦。100蚊一個人到啦。呢度就係嗰個景色啦。呢架纜車都坐幾耐喎，同埋咧阿拉木圖市咧其實都幾大嘅。而家係晚上嘅6:09，因為我哋今日咧有一位病人，所以咧就唔可以出街食飯啦，就只可以食埋晒呢啲佢中意嘅酸菜，但係要過水洗幾廿勻嘅，跟住食啲琴日嗰啲留起嗰啲薯仔，佢呢個就係佢今日嘅病人嘅軟餐啦。咁而我咧就食翻琴日打包嗰啲麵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想話咧呢個壺咧真係超級好啦，因為你去旅行咧，你要煮嘢食咧，佢哋嗰啲煲餐咧，冚唪唥都係啲甩色啊、生鏽啊，真係污糟邋遢嗰啲啫，真係你唔放心去煮嘢食嘅。呢個壺咧又可以煮嘢食啦，跟住咧早餐又可以烚蛋啦，又可以煮麥皮啦，所以咧再加上我貼到你睇下幾靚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一定要買嘅。咁我哋聽朝早5點鐘就要集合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食完就會即刻翻上床休息噶啦。咁希望呢個人咧希望海獅聽日可以復原啦。大家好，早晨。今日係3月29號，我哋4點鐘起身，坐車坐到而家係10點鐘。我哋就喺嗰個涼亭嗰度食我哋嘅午餐啦。呢個麵包就係之前買貴麵包，係啲餡。